其實咧，有好多人都唔知咧，祖先其實係屬於家神，咁其他嘅神明咧屬於大神嚟嘅，所以祖先同其他嗰啲神明都要請嘅。如果要請送佢走嘅話，因為拜咗咁多年神啦，大家都有個信仰，咁啊尊重啲神明，驚自己做咧就做得唔好，所以咧就揾我哋請個師傅就去幫佢請啲神走，咁啊心安理得嚇。咁啊師傅咧亦都會有啲儀式咁樣幫佢請啲神走嘅。咁最大問題咧就係個祖先啦，因為好多老一輩屋企會裝祖先嘅個神台。咁如果祖先咧，我哋莊師傅咧就話建議如果祖先要請佢走咧，就唔係普通神明咁樣請佢走啦，好似掉咗佢出街咁，最好咧就揾個寺廟或者佛堂道觀，咁啊買個牌位又好，租個牌位又好，就揾個師傅就將佢請咗去嗰個牌位先，然之後先至再揾師傅將神台啲神送走嘅時候，幫佢送埋嗰個祖先牌走啊。咁咧送神走嗰啲咧除咗簡單嘅香燭之外咧，可以嘅話準備啲水果啦，我哋有說明書嘅，準備啲水果啦，燒肉雞啊咁樣咯，嗰啲供品。如果有拜觀音嘅咧，可以嘅話就買碟齋啦，買少少齋翻去啦，觀音食齋噶嘛，咁最後記得咧 follow 我哋莊師傅紅法香燭啊！